大家好啊，我係小維啊，好歡迎你嚟到我嘅頻道。屋企入邊嘅鉸剪唔理有幾鈍啦，其實我哋可以用一個硬幣30秒就可以令到佢即刻變得鋒利如新。呢個方法非常之好用。鉸剪係我哋屋企入邊必備嘅一個工具啦。咁屋企入邊嘅鉸剪用耐咗就會變得好鈍咯，好似我手上呢把鉸剪咁，你睇下。用佢嚟剪啲紙啊，都係剪唔到嘅。再嚟睇睇我哋剪嗰個膠袋啦，佢都係剪唔開嘅喎。如果我哋用佢嚟剪一啲布啊，或者剪啲線啊，咁就更加剪唔到啦。咁就冇辦法用啦。好多人都係遇到呢種情況之後，就直接咁磨嗰把鉸剪啦。但係好多人都唔識得點樣磨嘅喎，磨完之後先發覺把鉸剪已經被自己磨廢咗啦。遇到呢啲情況，我哋點算呢？其實呢個時候，我哋可以用一個硬幣就可以解決啦。喺處理之前，首先我哋喺屋企入邊需要用一啲牙膏，將我哋平時用嘅牙膏擠一啲出嚟，然後均勻咁搽喺個鉸剪嘅刀刃上邊。搽嘅時候要小心啲啦，唔好介親隻手啦。最好借助牙籤或者棉籤嚟將啲牙膏塗勻佢啦，因為呢個牙膏佢有一個非常好嘅研磨嘅作用，可以將鉸剪磨得鋒利啦。塗勻之後，接落嚟我哋就準備一個硬幣啦。不過我哋喺磨之前呢，就你睇下呢個嘅鉸剪上面呢，有2個面嘅，呢一邊係大一啲嘅面，而另一邊係小一啲嘅斜面。磨嘅時候，我哋要睇清楚，我哋係磨呢個細嘅斜面，而且淨係磨一面，冇反轉嚟再磨另一面。內側呢面就千祈唔好磨啦，磨完之後，咁個把剪刀就咬合唔到，咁成把剪刀就俾你磨廢咗啦。磨嘅時候亦都係非常之簡單，我哋將個硬幣來回咁喺嗰個小嘅斜面上來回咁刮40-50下。刮佢40-50下之後，我呢一邊就刮完啦。跟住我哋再將呢把鉸剪反過嚟，再刮另一邊。我哋用個硬幣咁樣刮嘅話，係比起用磨刀石嚟磨係更加方便好用嘅。因為咁樣磨嘅話，唔會將個鉸剪磨廢咗。就係咁樣來回刮個40-50下。刮完之後，我哋接落嚟將上邊呢啲牙膏將佢清理乾淨，抹乾淨之後，我哋可以睇到把鉸剪係比之前新淨咗好多。咁依家我哋再嚟測試一下，仲係接返頭先嗰啲紙同埋膠紙啦。我哋再嚟睇睇，依家我哋可以睇到佢剪落去係非常之鋒利啦，又快又乾脆。再嚟試試頭先一啲都剪唔喐嘅膠紙，而家可以睇到我哋係好輕鬆咁可以將膠紙剪開晒，係咪非常之鋒利，非常之好用呢？所以大家以後再遇到個鉸剪唔鋒利嘅時候，我哋其實係可以用一個硬幣就可以30秒就可以將佢即刻變得鋒利如新。仲有，千祈要記住，唔理你用咩嚟磨鉸剪嘅話，都千祈唔可以磨平面嗰一面，係嘅話，你把鉸剪就廢咗啦。咁跟住落嚟，我再嚟分享第二個磨鉸剪嘅好嘅方法。好似我手上呢把鉸剪，一般我哋經常係用嚟剪一啲菜啊、肉啊、排骨啊、肋骨等等。用嘅時間長咗，佢表面自然有一層好厚嘅油漬，咁剪起嘢上嚟就變得唔鋒利啦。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將一啲白醋搽喺個鉸剪嘅上邊啦。咁樣我哋可以將鉸剪上邊啲油污將佢軟化。咁將把鉸剪搽勻晒啲白醋之後，依家我哋再嚟揾一啲屋企入邊嘅錫紙。如果屋企入邊冇錫紙嘅話，我哋都可以準備一個嘅易拉罐啦，亦都係可以替代錫紙嘅。跟住落嚟，我哋將把鉸剪喺錫紙上邊剪啦，唔停咁剪，咁樣就可以起到一個打磨嘅作用啦。你會發覺啱啱開始剪嘅時候，好似好用力都剪唔喐，好難剪。
但係如果你唔停咁剪落去嘅話，剪一陣，慢慢我哋嘅鉸剪就會剪得越嚟越輕鬆啦。整個過程需要1-2分鐘左右，咁你就會發覺原嚟剪紙都轉唔喐嘅鉸剪，而家可以輕輕鬆鬆咁剪錫紙啦。咁而家我哋再嚟睇一睇呢把鉸剪，再嚟剪紙巾，睇睇佢剪唔剪得喐。而家我哋可以睇到剪起嚟變得好輕鬆啦，亦都變得鋒利咗唔少。想剪幾多就剪幾多，想剪幾長就剪幾長，非常之鋒利。所以以後屋企係有啲鉸剪係鈍咗嘅話，又揾唔到磨刀石，咁就不妨試一試以上分享嘅呢2個方法，短短30秒就可以令到你嘅鉸剪重新變返鋒利如初，變廢為寶啦。好啦，今日分享嘅視頻內容就到此為止啦，希望係對你有所幫助嘅。我哋下期再見。